粵語傳承，我係張弛。呢幾日天氣真係熱到人大汗揼細汗啊！因為聽日呢正式進入三伏天嗱，伏呢個字喺普通話叫做虎，係一個拉長音，但係喺粵語呢，佢係保留咗唐朝、宋朝古代發音嘅一個特點，就係短促音伏伏啊！呢個叫做入聲，係唐宋詩人寫詩詞呢，好中意用入聲嚟押韻嘅。嗱，入聲嘅特點咧就係發音要急停，要收得快。我讀一次俾你聽啊！識笑談嘅春有百花，秋有月，夏有涼風，冬有雪。莫將閒事掛心頭，便是人間好時節。月、雪、節呢三個字就係短促音。想問下你係邊度人啊？用你嘅家鄉話讀呢首詩，最後三個字係唔係短促音嚟㗎？留言話俾我知啊！